10個古惑仔，9個衰到底，出嚟行嘅都明白呢句說話嘅道理。但係每一次李天恩喺夢裏邊俾人追殺扎醒，佢都會慶幸原來係發緊一場夢。當佢以為自己發緊夢嘅時候，佢點跑都跑唔出呢個夢，點醒都醒唔返。咩啊？我老公，你好偉大啊！為咗個女，你真係乜都敢死。嗰一晚係李天恩一世都唔會忘記嘅日子。出門口嗰陣，佢突然間諗翻起自己第一次捉燭光。不過呢一次嘅唔同，係有美寶坐喺度望住佢笑，好似想同佢講：我哋等緊你翻嚟。枕頭咁啊！你快瞓啦，乖嘅，乖，乖嘅，最乖噶嚇！你快啲瞓，